嚟到8月10號早上啦嚇，好先睇一睇市況先啦嚇，咁啊見到咧港股8月開局第一個禮拜其實累計跌咗216點嘅，今個禮拜咧嚇翻嚟咧第一日咁就即刻見到高開翻137點啦，膨咗張翻嚟即刻就大旺翻個市啦，好最新升緊169點啊，25,836點嘅水平嘅，市況見到今個禮拜開得幾唔錯喎，其實都唔錯咯。禮拜其實都叫做上過26,000，但係企唔穩啦。冇辦法啦，而家嚟講咧，即係個市場搖搖板啊嘛。你又搖翻去啲傳統嘢，跟住傳統嘢又搖翻過去啲新嘢度。咁啊，都係睇緊一個短期裏邊究竟咧，即係美國嗰邊嗰個嘅加息嘅機會有幾大？因為睇翻上個禮拜佢哋出嗰個 CPI 嚟講咧，唔係 CPI， 佢哋今日即係中國就出咗 CPI。上個禮拜五嚟講咧，就美國嗰邊嚟講咧，就個非農新息位嚟講會倒跌喎，2萬幾喎嚇。原本大家預期有85,000個嘅增長咁樣，但係佢出嚟嘅一個落差咧，反映緊咧就美國嗰邊嚟講，整體個情況咧就冇咧係大家想象中係咁好啊。雖然你譬如話上個禮拜啲 ISM 嘅即係製造業數據啊，又甚至係話嗰個 PMI 嘅即係叫製造業嘅數據嚟講，會全部都強嘅。咁但係就業嗰個嘅情況咧，就冇預期咁好啦。咁啊，可能都會令到大家嚟講9月份咧嗰個嘅加息機會係減低咗。咁所以美股上個禮拜哇一下子就彈咗上去啦。咁啊，即係連呢個納指都有個叫做突破頂部嘅情況出現。咁其實可以咁佢哋睇翻咧，就喺一個短期裏邊咧，市場咧都係繼續咧係睇翻整體個股市係要繼續上嘅。咁啊，港股嚟講，當然仲有機會係上翻去係26,000樓上。即係你唔使咁驚住咯。即係上個禮拜回調啫。咁啊，暫時嚟講都係一個叫做持續嘅由低位反彈之後咧，一個正常嘅回調。何況條保利加通道中做嚟講都冇試穿過。唔驚係嘛？唔驚。好，咁啊有你呢句就得啦。最緊要即係大家希望見到個市就天天向上啦。我哋一齊就大家喺度揾下啲咩機會嘅。咁究竟今個禮拜嘅部署我哋點做好咧？係咁啊，其實如果睇翻喺個短期裏邊咧，我都係睇向上嘅。咁啊，上邊嚟講咧，就先睇翻上一次個頂啦，26,200、26,300呢啲位置。咁啊，去到呢位咧，會唔會即係再有啲阻力咧？咁有機會有嘅。咁但係咧，就唔係代表咧就話即刻叫做成個走勢係會見頂。睇翻咧，而家嚟講咧，就上個禮拜嘅數字咧，我哋見到係由26,009點嚇，即係呢個收市位咧落翻嚟，咁啊，即係曾經係去到咧係25,300幾啦。咁但係咧都有個機會嚇，我哋見到咧就係形成嗰個上升走勢係冇出現過任何嘅即係挑戰。嗱，雖然個開市嘅資金流咧上個禮拜係回咗啲啦，咁但係收市嘅資金流繼續向上。嗱咁兩邊嗰個嘅方向唔一致咧，通常就會係令到個市咧喺個短期裏邊咧係會有回調嘅啫。咁但係今朝早咧，我哋都睇翻咧，喂啲錢翻嚟啦，開市嚟講亦都係好翻啦。咁所以咧就暫時嚟講繼續向上望嘅。以小時圖為例咧，佢係去到嗰個 MA50 嗰附近。嗱，雖然跌穿咗咁，但係喺翻MA50呢個位附近。咁同埋今日嚟講咧係有得升啊嘛。咁佢已經係上翻去MA50 樓上咧，所以咧就暫時嚟講都係冇太大影響嘅。反而喺15分鐘嘅走勢圖嚟講咧，咁我哋主要嗰個嘅阻力咧就會喺翻係25,850呢個位。嗱咁啊，今日咧都曾經去過25,899，即係25,900係個阻力嚟嘅。咁而家嚟講咧就喺個阻力位樓下，但係咧下邊嗰個嘅支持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因為我譬如睇翻咧25,150到25,400咧喺一個叫做走勢裏邊咧，我哋見到個嘅支持力度係相對強嘅。咁所以而家嚟講咧，喺翻個 MA50 附近，咁我哋亦都唔使太過擔心。咁如果以個期權嚟講咧，個 GS 咧就差咗啲啊，因為得翻1.5:1嘅啫。咁啊，之前嚟講啊，曾經去到2樓上嘅。咁阻力個位咧就係26,200啦。支持嚟講咧就要去到25,200，比較低啲。咁但係分水嶺都係25,700呢個位，而家你仲係喺呢個水平樓上咧，暫時就唔使太過擔心住嘅。咁啊，就算你譬如睇翻呢個咧，就係我哋講緊係 gross 嘅 figure 嚟嘅。咁你其實見到咧，
睇好睇淡咧，兩邊都有，但係睇好為主嘅，主要係睇好嗰邊為主。咁啊睇淡嗰邊嚟講咧，佢係除非跌穿咗25,200咧，跟住就可能會多少少嘅沽壓喺度。咁但係25,200亦都嚟講咧係一個主要嘅支持。咁啊下個月嚟講咧，市場睇緊26,400同埋27,000嘅位置。所以我諗咧，即係個市嚟講咧，就唔應該睇得太淡嘅。呢個嚟講咧，就係頭先我哋俾出嚟嗰個嘅call put 嗰個比率啦嚇，咁樣1.46嘅啫，咁啊落翻嚟嘅由2樓上。如果以而家去睇翻咧，咁我哋就會先將個15分鐘圖間咗兩個區域，一就係個支持區域啦，另外一個咧阻力嘅區域。阻力區域咧就係25,850去到咧係26,200呢個位置。咁呢個嚟講咧就係上次個頂部啦。咁頭先講過25,850咧就係個阻力開始嗰個水平。所以如果你睇翻咧今日嚟講咧，如果我哋要做嘢嘅話咧，不妨係等機會啦，即係睇下有冇機會首先就落翻去25,550呢啲位置附近。咁如果嚟到呢啲位嘅話咧，咁我哋會係做翻一個牛證53216。咁睇翻呢個嘅牛證嚟講，個收回咧就係25,100啦。咁槓桿有38.9倍嘅。咁呢個係上個禮拜五嘅數字嚟嘅。咁我哋即係會係喺部署上咧，會係喺25,500呢啲位嚟講咧，咁我哋會係即係做翻隻牛。咁另外咧，亦都係要睇啦。如果咧喺短期嚟講咧，佢係能夠升穿去到咧25,850呢個水平樓上嘅話咧，咁我哋亦都可以做翻一隻係 call 嘅14193。咁佢行使價嚟講26,800啦，咁10倍槓桿嘅，咁睇幾多26,000，咁同頭先嗰隻一樣都係睇26,000嘅。咁另外咧，我哋亦都會係走多一個即係去到26,200呢啲位咧，我會覺得就暫時講個阻力會有喺度嘅。咁呢個位嚟講咧，就可以係做翻一隻係 put 啦13336啦，咁就個行使價係24,200啦，10倍槓桿，咁向下睇就係25,400。嗱咁所以咧，我哋而家睇咧嗰個整體走勢咧，主要就喺25,400呢個水平樓上。然後咧就係26,200呢個水平樓下，咁就係今個星期我哋會睇嗰個嘅即係 trading range 啊。咁我部署嚟講咧，可以係再睇翻佢哋啲個別數據啦。咁我哋先睇翻隻53216嘅呢個恆生指數嘅牛證先嘅。嗱咁以下資訊咧只適用於合資格香港投資者，咁大家用嗰時候留意翻啦。嗱53216咧咁就由呢個瑞銀發行嘅恒生指數牛證，咁而家嚟講個價咧係做緊係8仙4，咁升咗27%嘅。咁睇翻個收回價25,100啦，咁相對仲係好安全，因為頭先都係睇翻嗰個 trading range 都係25,400去到咧係26,200嘅。咁仲有3.01%就個距離係會有收回風險啦。812日咁相對長嘅31.5倍槓桿呢個實際槓桿。嗱咁假設我哋咧都睇翻咧，如果喺而家呢個時間，我哋向上係睇26,000呢個水平嘅話咧，咁呢一個嘅53216咧，佢嗰個合理價咧就會去到9,700嘅水平。咁以嗰個嘅現時水平嚟講，仲有14.12% 嘅上望空間。但係我哋頭先都講翻話，等佢回翻去25,550嘅水平。咁如果你譬如話係用翻25,550咧作為一個入市嘅水位嘅話咧，佢個到時合理價應該係大概5,200，咁由5,200咧上翻去咧頭先講嘅26,000嘅話咧，咁9,700咧，咁即係仲有大概4,700嘅上升空間，咁都有接近80% 嘅上望空間，咁所以大家可以係等回調翻25,550嘅水平咧，就用翻53216嘅。嗱咁另外咧，頭先都講過咧，係如果個走勢係調轉啦，我哋係能夠成功係升穿25,850嘅水平咧，咁我哋可以用隻 call 嘅。咁呢個 call 嚟講咧，就主要嘅原因咧就係用 call 咧一個波幅會擴大，咁令到咧佢嗰個嘅時間值嚟講會係更加值錢。第二咧，亦都咧就係話去到呢個25,850嘅話，我哋上望就係26,200，咁所以咧就唔需要用到牛證，因為牛證嚟講個波幅大咧，可能嗰個嘅走唔切啊，大家驚。咁我所以都可以係睇翻隻14193咧，係作為一個嘅部署啦。
咁啊睇翻佢嗰個嘅數據啦，咁啊14193咧咁就由呢個瑞銀啦發行嘅恒生指數嘅 call 嚟嘅，咁啊以下資訊咧只適用於合資格香港投資者，咁大家用嘅時候留意翻啦。14193咧現價就做緊1毫6仙8，咁啊升咗5%啦。咁而家嚟講係有3.7% 價外嘅，咁啊26800係嗰個行使價。咁引伸波幅咧就20.5%，今日嚟講咧嗰個波幅係大翻啲，咁啊比10日同30日嗰個嘅歷史波幅係要高。咁到期係171日，咁啊仲係相對長期啦。槓桿有10.2倍。嗱咁啊，假設我哋頭先都講翻，如果我哋去睇翻佢喺升破咗係25850呢個水平嚟講咧，就可以做翻佢咧向上望咧，就係睇26000嘅水位嘅話咧，咁我哋睇翻呢個14193，佢嗰個合理價係去到1毫7仙9。咁啊，如果你計翻咧，而家嚟講咧，就只係好似係有5% 到嘅上升空間。但係如果嗰個嘅槓桿因為嗰個嘅引伸波幅進一步擴大，譬如我哋講緊22% 到咧，咁佢係可以係達到成13% 嘅上升空間嘅。咁所以亦都可以係用翻14193咧，係作為一個即係叫做短線，我哋捕捉向上望住26200呢個嘅水平嘅。咁至於另外一個啦，咁我哋睇翻咧就一隻嘅put 啦，咁就係當指數去到26200呢個位咧，咁我哋就會係用翻一隻13336作為一個回調嘅一個即係叫做工具嘅。嗱咁啊睇翻咧13336咧，咁就係瑞銀發行嘅恒生指數嘅 put 嚟嘅。咁啊以下資訊咧只適用於合資格嘅香港投資者，咁大家用嗰陣時候留意翻啦。咁啊睇翻13336咧，咁啊今日現價做緊咧係5仙8，咁啊跌咗6.4% 嘅。咁啊個嘅行使價24200啦，咁啊仲有6.4% 價外。嗱，引伸波幅咧比較高嘅23.2%，比起10日同30日嗰個嘅歷史波幅係高。咁啊到期日就係去到今年嘅10月30號，咁啊142日嘅日期啦，都仲係長嘅。咁啊10.2倍槓桿。嗱咁我哋頭先都講翻，如果佢哋去到26200嘅水平咧，我哋即係恒指嚟講，去到26200咧，我哋用翻13336啦，咁啊去做部署。咁啊到時嗰個價咧就會係5仙嘅水平，即係而家嚟講可能再跌多12% 啦。咁但係咧，如果睇翻咧26200啲嘅水位咧買咗之後，我哋向下望咧就係25400點嗰個嘅目標水位嘅話咧，咁我哋睇翻咧隻13336咧就會係值6仙8嘅。嗱咁雖然你話喂而家嚟講好似都得19% 嘅上網空間，咁但係頭先都講翻，如果我哋去到係26200呢個位，咁佢只係值5個先，咁你變相咧嗰個嘅上升空間嚟講就會相對大，咁啊有成36% 嘅上升空間嘅啦。係啦，咦，其實講開就係恒指嗰啲開盤牛熊嘅對策啦，因為我見到個觀眾嘅 Lisa 咧，佢就喺2個禮拜前7月28號嘅時候咧，就跟咗買咗隻13054啊，咁見到佢就係一隻嘅恒指嘅 put 嚟嘅。咁頭先聽你講啦，你頭先嗰隻 put 你都要上冇26200先做喎。係啊，咁所以而家佢問係咪要 cut loss 咧？係應該要即係挨近呢啲咁嘅水平嚟講，我就始終嚟講，我覺得係即係向上望，你係有400點嘅上升空間。咁你梗係要 cut 咗 loss，然後先至喺26200嗰啲位嚟講，再考慮做翻隻put 咯。因為始終嚟講咧，呢一陣咧個市係一路升上嚟。咁我哋都要睇翻個整體走勢啦。譬如好似上2個星期咁樣啦，佢係去到條100天線嗰度係頂住。咁但係你一衝穿之後咧，咁你嗰隻嘅 put 咧，其實應該要諗下係咪應該要即係先考慮走咗去先咧。咁因為我哋都好多時嚟講就係話當佢去到一啲位破位嗰陣時咧，咁我哋要再重新再評估翻嘅。因為你好多時嚟講咧，個美股咧亦都係啦，即係如果你睇翻啱啱呢個星期嚟講咧，係
好強嘅，所有嘅指數咧基本上都係破咗嚇，即係近期個頂啦。咁甚至係話標普500指數啊，同埋呢個道指嚟講咧，更加係再破個歷史高位。咁變咗大個市升上去嗰個力度咧，就會係高咗好多。所以唔好即係揸死佢唔喐咁樣，係諗住話我即係一路揸到佢到期咁啊，佢可以有機會係翻去。咁有時嚟講咧，你係靈活去用呢啲咁嘅即係衍生工具咧，係更加重要嘅。冇錯啊！咁啊，最緊要唔對路咧，成日都係講句嘅啦。唔對路要即閃啦嚇。咁恆指見到近排升得唔錯啦，港交所亦都好生意喎嚇。啱啱見到之前咧就公布咗啲數據啦嚇。佢話今年頭7個月啊，有104間嘅上市公司嚟香港上市啦，按年升咗96%嚇。集資金額嗰度啊，增咗1.54倍添啊！而7月份計翻啊，每日嘅平均成交金額咧都有3072億幾嘅，見到各方面嘅數字都好靚仔啦。見到港交所最近亦都升得幾唔錯下喎。係啊，其實如果你睇翻咧，港交所而家呢啲咁嘅水平嚟講咧，佢絕對有機會係將成個嘅跌幅咧係收復翻晒。咁就430蚊嘅水平應該會去翻。咁所以如果你話喺個短期嚟講咧，而家個整體走勢咧咁強嘅話咧，咁我覺得就亦都可以係利用翻一啲嘅衍生工具咧，係幫手係去即係倍大翻個嘅升幅。咁我哋如果譬如話我自己做嘅一啲即係叫做策略嘅話咧，我絕對係可以用呢個嘅即係430嘅作為個目標位咧，去做翻一啲嘅相關嘅衍生工具嘅部署。咁我哋又睇下啦，即係有冇一啲嘅衍生工具我哋啱用咧，可以係幫個港交所上升嗰陣時，我哋會攞到一個更加好嘅回報。咁我哋用翻牛證去做啊，因為而家呢個水平嚟講咧，都仲有得繼續向上升嘅。嗱，咁我哋咧可以係睇翻用兩種嘅策略啦，一個就係你係更加進取嘅，因為我哋頭先咧都睇翻咧，佢升穿咗400蚊之後咧，其實咧嗰個嘅整體嘅上升動力咧係冇停過落嚟嘅。咁呢一日嚟講咧，就我哋可以睇翻咧，就由呢個7月21號啦，咁去到咧呢個7月28號咧，咁佢都係去到400蚊呢啲位嚟講咧係有啲阻力，咁但係一升穿之後，冚聲咁升上去，係未停過，咁所以咧400蚊係其中一個嘅選擇。咁除咗400蚊之外咧，我哋其實咧如果話我冇咁即係膽大嘅嚇，我係好怕死嘅，咁我可以咧用低少少390蚊作為一個嘅即係叫做收回價，咁變相咧嗰個收回風險係更加低添。咁但係咧當然你嗰個嘅實質槓桿就會係細啲。嗱，咁我哋兩隻都睇翻啦，咁我哋睇翻第一隻咧就即係55754嘅。嗱，咁睇翻咧咁就55754咧，咁就係有瑞銀發行嘅港交所牛證嚟嘅。咁以下資訊咧只係適用於合資格香港投資者，咁大家用嗰陣時就留意翻啦。5754啦，咁就現價咧係做緊3300啦，因為佢呢隻係新上市啦，咁所以冇一個嘅升跌嘅參考。睇翻佢收回價係400蚊嘅，咁距離咗仲有3.33% 嘅水平，咁安全就安全嘅，但係就個波幅可能會大嘅話咧，咁就大家要小心啦，即係挨近400蚊呢位嚟講會有個收回風險。咁到期日嚟講咧就係出年嘅4月19號，咁252日到期啦。佢個槓桿嚟講，實質槓桿係25.1倍嘅。咁我哋睇翻，假設頭先都講過430蚊係個目標水位嘅話咧，咁我哋可以係留意翻啦嚇，即係5754啦，喺如果用翻430蚊呢個水平去做嗰個嘅參考嘅話，咁佢應該可以去翻大概5仙二左右嘅水平嘅。咁5仙二嘅水平嚟講，如果計翻咧有成差唔多60% 嘅上揚空間，咁所以大家嚟講都可以係留意翻啦，用翻隻55754去做一個嘅即係部署嘅。咁除咗呢隻之外，我哋頭先咧都講翻咧有另外一隻咧，就係嗰個嘅收回價係低啲嘅，咁390嘅咩6594。咁6594咧，咁就由呢個瑞銀發行嘅恒生呢個港交所牛證，
嚇。咁啊，以下資訊咧只適用於合資格香港投資者，咁大家用嗰陣時係留意翻啦。咁啊66594咧，咁就現時個價咧係做緊咧係4800，咁啊升咗9%啦。咁啊留意翻啦，嗰個嘅收回價嚟講係390蚊，比頭先嗰隻嘅400蚊咧就低咗10蚊。咁啊有個距離啦，就距離嗰個收回價嚟講係5.75%嘅。咁啊到期日咧就係又係出年4月12號啦。咁啊245日到期，咁啊個實質槓桿係低啲啦，17.2倍。嗱咁我哋就用翻430蚊作為一個嘅即係叫做目標，係作為一個嘅即係睇翻條牛證可以去到邊個水平啦。咁就大概係8先1。咁啊，如果計翻而家呢個水平嚟講咧，就有大概65% 嘅上網空間。咁所以咧，大家可以用翻兩隻嘅即係呢個嘅即係瑞銀發行嘅恒生呢個港交所嘅牛證嚇，咁啊一隻咧就係55754，咁第二隻嚟講咧就係66594嘅。係啦，咁啊睇完就係港交所啦，我哋又望下另外啦，跟住睇隻巴巴，因為上個禮拜咧，你連續2日咧都係睇好隻巴巴嘅，的而且確做得非常之好啦。咁見到喺上個禮拜真係彈翻上嚟嘅隻巴巴，咁仲繼續去嘅。今個禮拜係咪都係繼續咧？因為巴巴你見到佢就係喺佢嗰個大模型咧，好似好受歡迎喎。你見到佢 Q1 3.8 Max 咧，其實就攞咗全球智能體能力嘅榜首，打贏咗 Anthropic， 亦都打贏咗 OpenAI 啊！咁見到大家對巴巴嘅大模型好似都幾受落嘅，同埋你見到佢最新就係話都會計劃向即係用個新一代嗰個大模型咧，就係話要向啲商戶收取翻嗰啲分成嘅營收嘅分成啦。咁對於佢哋嚟講，咁應該都係好事嚟嘅喎。絕對係啦，因為咧都睇翻咧，如果喺而家呢個時間嚟講咧，大家睇住嗰個所謂嘅AI 發展嚟講咧，基本上咧係冇可能翻轉頭嘅，即係大家會話，哎呀AI 嚟講好多係唔會用啊，或者係而家嚟講咧，就大家都係擔心緊咧，就話 AI 會取替啲人啊，咁而會唔會引發咧就係話啲人冇用咁多咧，又甚至係話喂驚個 AI 嚟講會有出現咩智能叛變啊，咁呢個即係好電影化。咁但係我覺得就而家嚟講係唔會，因為大家必須要繼續用，咁原因就好簡單嘅啫，增加嗰個叫做實際即係叫大家嗰個效率。咁變咗就係邊個出一個更新版，咁你可能就會引到有一班嘅人咧，佢會繼續用佢。咁而咧，即係阿里喺而家呢個水平嚟講咧，我相信咧係絕對會係繼續咧喺個市場上高咧係發光發熱。咁而家嚟講咧，股價能夠升翻上去我哋之前咧一個橫行區底部啦嚇，咁嚟到呢啲位嚟講咧，係可以係逐步咁樣向上移翻上去嗰個嘅即係橫區嘅頂，咁大概你用140蚊去做嗰個目標價，咁即係而家嚟講咧都仲有成10% 嘅上網空間。咁因此咧，我哋都可以係用翻咧係一隻嘅即係叫牛證啦嚇，咁啊繼續去睇翻佢嗰個嘅整體表現嘅。咁我哋睇翻咧就用翻隻牛證去睇啦，咁啊。如果以而家嚟講126蚊做嗰個嘅即係叫做現價嘅話咧，咁我哋可以唔使咁進取嘅，其實嚇，即係如果你譬如話我而家睇翻咧喺呢一度嚟講咧，就即係54284嘅，咁啊可以係考慮作為一個即係部署翻巴巴進一步上升嘅一個工具嚟嘅。嗱咁睇翻啊，咁就54284啦，54284嚟講咧，就由瑞銀發行嘅巴巴嘅牛證嚟嘅。咁啊，以下資訊咧只適用於合資格香港投資者，咁大家用嗰時就留意翻啦。咁54284現價做緊咧係1毫3千3，咁啊升咗29% 嘅啦。咁啊個收回價116，咁啊距離現價嚟講咧都仲有8.45% 嘅收回距離嘅。咁最重要睇翻佢嗰個到期日咧，就係出年嘅3月30號啦，仲有232日。咁啊槓桿咧就低咗啲嘅，咁啊9.5%，咁啊即係收入翻大家嚟講咧，擔心個波幅大嘅話咧，可能會令到即係牛證嚟講咧即係有時嚟講有錢贏有時又會輸錢，咁你變相嗰個嘅錯嚟錯去咧，驚你坐唔穩。咁我哋睇翻咧9.5倍個槓桿咧，都係屬於一個比較合適嘅水平
嘅。咁我哋頭先都話啦，即係如果你睇翻咧，就隻巴巴，我哋係睇翻呢一個橫線咧，就大概139蚊嘅水平咧。咁你變相都仲有咧係接近咧係10% 嘅即係上網空間嘅話咧，咁我哋睇翻139呢個水位咧，就係54284咧，佢個合理價係可以去到咧係2毫5仙8嘅，咁即係大概計翻而家現價，仲有大概90% 嘅上網空間，咁所以大家都可以係用翻隻54284嚇，即係瑞銀發行嘅巴巴嘅牛證咧，佢作為咧睇翻巴巴可以有機會上到139蚊嘅水平嘅機會嘅。係啦，咁啊，巴巴嚟緊好快啦，8月20號亦都有業績嘅公佈啊，睇下業績之前會唔會真係可以再做翻好啲啦，股價表現，憧憬下個業績啊。好啦，咁啊，彭所長今日咧都同大家做咗好多功課喎，要先同彭所長做利益申報。係咁啊，頭先講過嘅個股啦，同埋相關嘅衍生工具咧，我都冇持有㗎。我哋一齊要多謝彭所長。多謝大家收睇啊！大家記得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仲有記得要訂閱我哋菠蘿包工作室喎。訂閱咗之後，記得將個通知轉埋全部，咁樣先至會收到我哋最新嘅影片通知㗎。